大家好，歡迎收睇左右明冇也。咁我今日呢，就想介紹一個小遊戲俾大家識啊。咁啊，大家睇下呢個畫面，你哋估下係咩遊戲嚟嘅？咁啊有包剪揼咁樣樣啦。好啦，咁今日呢，就用 AI 呢，就整咗個咁嘅小遊戲咁樣樣啦。咁我而家畫一次俾大家睇下。咁我出揼、出剪、出包、平手，贏咗。平手又平手，好啦，咁去到呢度呢，咁大家都應該估到係咩嚟噶啦？冇錯啦，就係天下太平遊戲啊！咁我如果再猜會點呢？咁樣樣係咁輸，係咁輸，係咁輸。好啦，贏咗啦！贏咗之後呢，我就可以揀喎，究竟係建立呢個飛機啊，定係防護網啊，定係全域防護網呢？咁樣有分嘅喎，呢啲咧全域防護網就會用你3分啦，咁啊城堡網就用你1分，咁啊飛機就用2分，咁我有3分，點解我未贏都有3分呢？呢個呢就係當你啊寫晒天下太平呢4隻字之後呢，咁你就會開始有累積分數，每次猜贏一局呢，你就會有3分。如果平手嘅呢，就可以有1分，輸咗就冇分啦。咁每次你猜贏之後呢，你先可以做呢啲操作嘅。咁就算平手，你都唔可以做呢啲操作嘅，即係唔可以加個飛機啊，唔可以加啲防護網啊咁樣樣。咁我而家因為啱啱贏咗一次，咁我有3分啦咁樣樣。咁其實電腦呢，佢都用已經寫晒天下太平噶咯噃。咁佢呢就起咗架飛機咁樣樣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呢都起架飛機啦。今日剩翻1分，起唔起埋個防護網呢？起埋佢啦，用埋佢啦，咁樣樣。下一回合，咁啲分可以累積嘅，你唔一定要用嘅，你可以儲夠一次過先至去攻擊人都得嘅。咁但係個規矩咧就係你得1架飛機咧，你就只可以攻擊對方1次嘅啫。咁就算啊，你有10架，就唔係10架，就算你有10分都好啦，你得1架飛機咧就只可以攻擊人哋1次嘅啫，咁樣樣。咁所以咧，你越多飛機咧，就可以越打得多人多次啦，咁樣樣。好啦，攻擊大家見唔見到啊？電腦啱啱攻擊我個防護網，咁就有條線咧就射向我個防護網嗰度啦，咁樣樣啦。我而家繼續猜到，哇，都幾難贏噶喎！原來電腦都幾勁噶喎。咁我而家贏咗啦，我有7分，我可以做7分嘅嘢喎。咁我攻擊咗佢嗰個防護網先啦。咁我跟住咧再起翻個城堡網先啦，跟住再起多架飛機，咁我可以打佢2次，咁就3分喎。因為我啱啱已經攻擊咗佢1次，咁我就唔可以再攻擊佢啦。咁啊，唯有儲返啲分先，下一回合。哦，我又贏咗咯。咁我而家咧就可以揀攻擊佢咯。我攻擊佢架飛機，等佢冇得攻擊我先。好啦，仲有4分喎，但我而家仲有1次嘅攻擊機會喎。咁我就再攻擊啦，攻擊佢個屏先。咁攻擊佢個屏，好啦，而家冇得攻擊咧，因為我已經用咗2次嘅攻擊機會啦。而家仲有3分喎，咁我點算好咧？起得架飛機，如果我啱啱陣間贏咗1次，我就可以一次過打晒佢天下太呢3個字啦。好，電腦贏咗，佢又寫多咗個字。好啦，我而家有攻擊機會啦，我有3分喎，我可以攻擊佢3個字啦。好啦，咁因為咧，佢要起晒天下太平呢4個字咧，你先至可以起啲防護網啊、嗰啲飛機啊、嗰啲咁嘅嘢嘅。咁所以咧，睇我贏唔贏？誒，贏咗多次咯，打埋佢個天先。誒，贏咗。好啦，咁點寫嘅咧？而家真係
今日咧就係想介紹大家點樣利用個 AI 啊，寫呢啲咁嘅小程式俾自己玩下啦，咁樣。咁好啦，首先咧我介紹兩個 AI 先啦，之前都講過噶啦，其實咁啊一個咧就係呢個 Google 嗰個 AI 啦，咁樣啦。咁跟住第二個咧就係呢個 DeepSeek 啊，呢個就係 DeepSeek 嗰個 AI 模式嚟嘅。咁呢兩個咧都係免費嘅。咁大家有咩分別咧？就係咧，我覺得啊，Google 咧佢就聰明啲嘅。咁但係咧，佢嘅限制有好多嘅。即係你咧，如果要寫好一個程式咁搬落去，叫佢檢查幫你 debug 咧，咁有啲難度，因為佢嗰個可以attach 個文件嘅格式係有限制嘅。咁但係 DeepSeek 咧，你放啲程式，即係你放啲檔案落去咧，佢都有限制嘅，但係佢限制嘅檔案格式係比較少用嘅一啲格式嚟嘅。咁但係大多數90%嘅檔案都可以直接拉落去，叫佢幫你睇嘅咁樣。咁而 Google 咧就淨係可以圖片嘅啫，文字都唔得嘅。即係你整個文字檔落去啦，好似我而家咧有啲題詞咁樣咧。嗱，我將呢個題詞咧咁樣拉去 Google 嗰度睇得唔得先？嗱，咁啊唔得啦 ，cannot upload use a file in one of this format。AVIF 啊、BMP 啊呢啲全部都係嗰啲圖片檔嚟嘅，咁甚至乎 PDF 應該都得嘅。好啦，咁但係咧 DeepSeek 咧，我就可以咁樣 attach 落去俾佢啦。咁佢就會喺度 detect 你個檔案嗰啲文字啦，咁樣啦。咁甚至乎啊，我將嗰個寫好咗嗰個程式咧，一嘢拉落去咧都得嘅。好啦 delete 咗佢先。咁我就唔會示範點打咧，因為佢 load 得太慢啦。呢個 DeepSeek 佢就佢個 loading 咧 load 得太慢，睇下佢思考都用你115秒思考啫，未輸出嘅。呢啲程式碼未輸出嘅咁樣。好啦，咁我首先咧就係再講下 Google 啦。Google 佢個好處咧就係佢個輸出比較快啊。基本上你一打落去之後咧，佢就會即刻就會輸出一個呢個咁嘅程式碼出嚟噶啦。咁我個題詞咧之前都教過大家啦，啲題詞咧你由第一個題詞開始咧都要 save 低咗佢嘅咁樣。咁你由第一個題詞開始啦，咁樣。然之後咧，你有咗個題詞之後咧，就可以準備叫個 AI 幫你做嘢噶啦，咁樣。好啦，咁其實第一句個題詞就開始就好簡單幾句啦。你知道天下太平這個民間遊戲嗎？你可唔可以用 HTML、CSS 同埋 JavaScript 幫我設計這個天下太平遊戲啊？咁樣。咁HTML 咧就係一個寫靜態網頁嘅程式碼嚟噶啦。CSS 咧就係將你嗰個網頁嘅外觀啊，用嚟設計你個網頁嘅外觀嘅程式碼嚟嘅。咁啊 JavaScript 咧就係用嚟將你個網頁裏邊嘅一啲動作咧，去將佢實現化出咗嚟嘅。即係話你要有一個靜態嘅網頁啦，靜態網頁即係裏邊有啲圖啊，有啲文字啊咁樣嘅啫。咁 CSS 咧就會將你嗰啲文字啊加啲效果上去，譬如啲陰影啊、啲顏色啊嗰啲咁嘅嘢上去嘅。而 JavaScript 咧就係將你嗰啲上面嘅一啲嘢啦，去做出一啲指令啊，或者去做出一啲效果出咗嚟啊咁樣。咁你3樣嘢加埋咧，先可以做到一個比較有趣嘅網頁出嚟嘅。咁呢3樣嘢加埋嚟講咧，都係屬於一個靜態網頁嘅啫。點解要靜態網頁咧？因為你同緊嗰個程式去互動啫，但係就唔係同個伺服器去互動，或者唔係同一啲人去互動啊。咁所以咧都係叫做靜態網頁嘅啫。
咁而動態網頁係咩啊？動態網頁即係你要同個伺服器去交流嘅，即係你要有啲 data 傳出去，然之後啲 data 又攞翻嚟咁樣樣，咁先至叫做有個互動喺度咧，先至叫做動態網頁。咁如果你冇一啲 data 俾個伺服器，而又唔需要去俾翻啲 data 你嘅話咧，咁呢個就係屬於一個靜態網頁啦。好啦，咁再講解多次啦，就係啱啱一開始就係你俾呢個提示佢嘅時候咧，咁佢就會開始去做啦。咁我試下開翻個新嘅呢度有冇啊？我呢度複製一個網頁出嚟先，跟住我喺度開個新啦，咁樣樣。咁我跟住咧就可以喺呢度 copy 呢一句，跟住 enter 得啦。咁佢好快咧，佢而家都要 load，但係好快啊！你見到佢幾秒鐘就已經出咗一個程式碼出嚟。呢個就係 HTML 啦，加 JavaScript 啦，加埋個 SS 啦、CSS 啦。咁我哋可以睇到啦，style 呢個 style 開始加埋個 style 嘅結尾，中間包含嘅呢啲咧就係所謂嘅 CSS 碼啦。呢啲咧就係用嚟咧將你個網站嘅外觀去設置嘅。咁呢個就係一個網頁嘅嗰個成個網頁嘅程式碼嚟嘅。咁而家就係用一個網頁嘅形式去呈現呢個小遊戲。好啦，咁跟住咧，其實佢裏邊都有啲 JavaScript 嘅。JavaScript 喺邊度咧？佢就唔會寫 JavaScript 噃，佢就會喺呢度寫 script 劇本咁樣樣。咁個劇本咧，呢啲咧就係個 JavaScript 嘅程式碼嚟噶啦。咁佢裏邊咧開始做一啲操作啦，咁樣樣啦，做一啲邏輯分析啊，做一啲函數啊，去判斷嗰個輸贏啊，咁樣樣。function 啊，即係函數啦，咁樣樣。咁通常呢啲咧，一個函數咧就一組咁樣樣，有個開括號，跟住有個閂括號咁包住呢個函數嘅咁樣樣。即係你自己計數都識咧，個大括號，跟住又有個細括號咁包住，先加減後乘除咁樣樣。如果你要先加減後乘除嘅話咧，你就要用個括號包住個加減咯，咁樣樣啦。如果唔係，佢就會淨係識得先乘除後加減噶啦，咁樣樣。好啦，咁跟住咧 JavaScript 完咗之後咧，呢度咧 HTML 咧就係講緊成個網頁嘅終結啦。你見到 HTML 個碼嘅終結咧，係會有個斜撇喺度嘅。咁跟住咧，喺個 HTML 咧個開始咧，佢就冇個斜撇嘅，咁就可以分得到究竟呢一句係開始定係斜結定係終結啦，咁樣樣。好似呢啲咧 head，即係話個網頁個標題啊，嗰個抬頭啊，裏邊係有啲乜嘢啊，咁樣樣啊。咁呢個 title 咧就係其實係你嗰個網頁嗰個喺上邊顯示嘅一個名稱嚟嘅。咁如果你要個網站被搜尋得到嘅話咧，你就要喺呢啲 title 啊，或者係有啲呢度冇，佢會有個標籤咧係用嚟用嚟存起一啲關鍵。而家好興講嗰個，就係講緊要優化你嗰個關鍵字，等人哋可以好容易咁揾到你喺 Facebook 出嘅貼文啊，或者好容易揾到你個網站啊，咁樣樣。譬如人哋打一句午餐肉咁樣樣嘅，就可以揾到你個網站，你個網站就會排前啲咁樣樣。即係如果你有 set 到個關鍵字係午餐肉喺呢個網站嘅話，咁樣樣。咁但係咩嚟嘅咧？其實就即係你平時出嗰啲 Facebook 嘅 post 啊，有個 hashtag，有個井號，跟住再加個關鍵字。咁呢個關鍵字其實就係用嚟俾人哋容易啲揾到你咁解嘅啫。即係當人哋揾到，如果你個 post 係有個 hashtag，跟住再加個午餐肉咁，當人哋喺啲 Google 嗰度搜尋午餐肉嘅時候咧，就會就會優先咁將你嗰個含有午餐肉關鍵字嗰個 post 就出咗嚟先咯。
咁呢個其實唔單止係你出同一個 hashtag 噶，咁其他人都會有噶。咁所以你個關鍵字咧可能會寫埋午餐肉，跟住仲會寫埋罐頭，仲要寫埋梅林牌咁樣樣，咁人哋就會比較優先出嚟。咁呢個就係叫優化，叫做 SOE 啊。再講翻呢個 HTML 呢個其實係一個網頁嘅程式碼嘅時候咧，咁你見到佢好快咁樣出。咁如果我用呢個DeepSeek 去整嘅話咧，會點咧？好啦，咁我用開個新對話啦，一樣啦，貼翻頭先嗰句落去。咁你見到啦，佢咁樣喺度思考，喺度出。咁我諗佢唔會好耐嘅啫，最初呢個咁簡單嘅一個題詞咁樣樣。咁佢睇到啦，喺度出啦，咁樣樣啦，咁樣樣，跟住佢又話，然後輪到玩家二咁樣樣，跟住佢喺度係咁。其實呢啲嘢咧係同自己講嘅咋，就唔係同我講嘅。佢呢啲係正在思考咧，佢係將嗰啲佢需要做嘅嘢寫咗出嚟先。咁然之後咧，佢就係用你部電腦嘅算力去喺呢啲字嗰度去做一個運算，做一個邏輯運算，然後再輸出。咁所以呢啲字咧，其實你唔睇都得嘅。係佢唔係同你講，其實係個 AI 同緊你部電腦去講，而唔係同我哋去講。即係佢而家將呢啲需要做嘅工作列咗出嚟先，然之後再用你部電腦嘅算力去讀取呢個咁嘅佢嘅思考咁樣樣。呢個就係點解 DeepSeek 會咁慢嘅原因。咁 DeepSeek 佢有個好處就係咧，喺程式嘅編寫上面咧，個邏輯上咧，DeepSeek 係好過Google 啊，我覺得嚇。佢寫出嚟嗰個程式係比 Google 好少少，而 Google 咧，佢會有啲邏輯咧，你唔講咧，佢就唔會做；你講咗佢先會做嘅。即係調翻轉嚟講，你所有你所講嘅嘢佢會做，但係你唔講嘅嘢咧，佢係絕對唔會做嘅。而 DeepSeek 咧就佢會係有一啲嘢咧，佢會預設咗係應該係要咁樣樣，你冇講嘅時候，佢就會預設咗係會咁樣樣。嗱，咁你而家去輸出緊呢啲程式啦，咁你而家見到啦，呢啲都係一啲 CSS 碼嚟嘅咁樣樣。咁好啦，咁而家碌上去睇下佢輸出咗咩咧？嗱，我哋睇翻佢頭先嗰啲思路啦，其實我而家仲未完嘅。你見到呢度仲係正方形，就知道佢仲未完噶。咁你可以撳呢度 stop 咗佢嘅，但係我而家即管撈下佢先啦，咁樣樣。你見到啦，佢自己思考嘅時候咧，佢都講咗咁多嘢，佢淨係思考你嗰個題詞啊，都用咗87秒。咁我而家再落翻個底嗰度咧，就睇下佢寫到未。仲未寫完咁樣樣，好，由你慢慢寫先。我哋睇翻 Google 嗰度，好啦，Google 呢度寫咗個碼，咁點啊？咁寫咗出嚟，咁我點樣變做個小遊戲啊？咁啊呢度咧有個複製嗰度有個掣啊，呢度可以複製佢個程式碼。咁你一撳佢嘅時候咧，佢就話已複製到剪貼簿咁樣樣啦。好啦，咁複製咗，咁點咧？咁樣其實 HTML 個網站咧，你唔需要有一啲好犀利嘅編程嘅程式啦，即係你唔需要有啲用嚟寫程式嘅軟件啦，你唔需要有呢啲嘢嘅。網站嘅好處就係你用嗰個記事本，你都可以寫到嘅。嗱，我哋而家開個記事本出嚟先。啊，唔好喺度開，去翻呢度啦。咁呢度咧，你可以新增啦一個文字文件啦。好啦。咁你呢度咧，你其實你個名寫咩都得嘅，就冇影響個程式個運作嘅。你可以叫做 test 啦、測試啦咁樣樣啦。咁呢個係一個文字嘅文件啦，咁樣樣。好啦，打開咗之後，跟住將你頭先複製咗個程式碼咧，就貼咗上去啦。咁跟住點咧？咁跟住如果你就咁 save 嘅話咧，你仍然都仲係一個
一個文字檔嚟嘅啫。你 double click 佢咧，佢都係用翻個小呢個記事本打翻開俾你嘅。咁我哋咧喺 save 嘅時候咧，就要喺後邊咧個副檔嗰度加多個點 HTML，就話俾嗰個電腦知我呢個文字咧係要儲存成一個 HTML 格式嘅檔案咁樣樣，跟住撳儲存，好啦，跟住 close 翻去，你就會發覺多咗一個網頁嘅檔案，同你頭先嗰個都係一樣叫 test 嘅，咁但係咧佢個類型咧就係 HTML 嘅文件嚟嘅，即係網頁嚟嘅一個。咁我哋 double click 佢嘅時候咧，你就會見到咧，佢就寫咗一個呢個就係啱啱 Google 去俾你嗰個程式碼去做呢個天下太平，佢都識講啊，簡易模擬版咁樣樣。咁就試下得唔得啦？咁樣樣啊，猜，係咁撳，係咁撳。咁你啊，淨係可以咁樣撳啫喎，你冇其他功效啊。跟住你話玩家2徹底摧毀了對方的基地，獲勝咁，但係你又唔知喺度做緊乜咯。咁所以呢個真係好簡單，好無聊啦咁樣。咁你整完之後咧，你就要去嗱，同我呢個好似差好遠啊。咁你咧就要，我呢個其實都係屬於簡單嘅，只不過睇落好似好玩少少咁樣樣啦。咁當然啦，你要整得越複雜，你嘅題詞就要越精確越麻煩啦。咁樣好啦，咁你喺呢個題詞嗰度咧，就不停咁樣去改啦，咁樣樣啦。好啦，咁跟住咧，你就要開始要加另一啲題詞落去俾佢咯，咁樣樣。咁我咧就加咩咧？呢個咧就我第二個嘅題詞啦。咁我叫佢加入圖示顯，咁我就冇打漏咗個字啦，應該係打多咗，唔知啦。總之要加入個包剪揼嘅圖示啦，去顯示一個猜拳嘅狀態咁樣樣。咁玩家咧就可以自行選擇出哪一個拳進行猜拳。玩家猜贏後可以選擇攻擊對方，或選擇玩家或防守。玩家選擇攻擊時，咁可以咧就點擊對方嘅設施，選擇對哪一個設施進行攻擊。但要己方擁有飛機時，就可以向對方攻擊啦。咁樣樣，玩家選擇防守嘅時候咧，就可以選擇喺己方增加邊一個設施。咁啊，前提咧就要係喺天下太平4個字都存在嘅時候，先可以選擇增加防護網或者飛機。咁啊，玩家 B 為電腦玩家自動操作，操作條件與玩家 A 相同咁樣樣。好啦，跟住咧，佢就嘟好快咁樣樣就出咗一個程式碼啦。咁 Google 大家都睇到啱啱嗰個輸出個情況啦，咁樣個時間係用咗幾耐啦，咁佢整咗呢個程式碼出嚟啦，咁樣樣。好啦，咁點樣 save？點樣 save？點樣複製咧？咁頭先示範咗噶啦。咁咧嗱，呢兩個 test 兩個可以刪除咗啦，啱啱測試。好啦。咁咧，見到咧，我喺度已經準備咗個交叉嘅 file，就係話，當你第一個 file 要改嘅時候，你就唔好抌咗佢，或者唔好就咁曲，就咁覆蓋咗佢。因為有時佢啲 AI 俾你嘅程式碼咧，可能係唔啱有筆嘅，咁你又如果覆蓋咗佢咧，你就翻唔到轉頭，變咗。咁所以咧，每次我都唔會刪除，我都會將佢 save 低喺呢度嘅。咁好啦，咁去到啱啱呢個第二次嘅題詞嘅時候咧，就會產生咗第二個檔案啦，咁樣樣。咁我撳呢個檔案俾大家睇啦。好啦，咁佢開始出咗嚟啦，就係咁樣樣噶啦。好，跟住咧試下玩啦。嗱，又係呢個啦。嗱，見到啦，咁樣樣。
但係你唔知佢做緊乜嘅喎，跟住你可以喺度增加個防護網啊，咁樣樣啊，跟住係咁撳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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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但係唔知佢做乜，發動攻擊咁樣樣，係啦，跟住咧見到個操作就唔係好方便嘅，咁樣平手咁樣樣，發動攻擊咁樣樣。好啦，呢個咧你見到開始同我嗰個網呢個咧就差唔多噶啦，咁樣樣，咁但係都有啲距離咯。咁就會產生咗咧第三個提詞啦。咁啲提詞咧都係一樣嘅，啲提詞咧你又唔好 delete 咗佢，因為有時咧你要不斷咁重複佢講一句嘢，重複佢講一樣嘢，即係修改少少咧，你就要留翻上一次嘅提詞啦，咁樣樣。咁好似啱啱第二個提詞喺度嘅時候咧，咁你要你會去 copy 佢啦，咁樣樣，跟住然後就會修改啦。咁通常咧，我都係會直接將呢個 file 咧就咁嘅複製。譬如我去到第10個提示，我就咁複製一個出嚟咁樣樣，跟住叫11，跟住就喺上面改咁樣樣咯。好啦，咁跟住去到第3個提示啦，咁樣樣，咁啊叫佢修改啦，請作以下修改咁樣樣。當任一玩家完成操作之後咧，都無上限啊，可以增加個飛機啊，可以增加個防護網啊，咁樣樣。咁啊，玩家唔一定要完成防護網先可以增加飛機啊，咁樣頭先大家見到啦，我要起晒個防護網咁樣樣先可以增加個飛機咁樣。咁攻擊時咧就要加入一啲攻擊音效啦，咁樣樣啦。咁啊，飛機攻擊時啊，要加入適合嘅飛機爆破音效啦。咁啊，防護網被攻擊時咧，加入適合嘅嘅打錯字添，呢度防護網爆破音效啦，咁樣樣。咁啊，跟住又出咗一個程式出嚟啦，咁跟住呢個就係第3個網站啦。開始近咯，似樣咯，似我嗰個咯，咁樣樣，開始有啲聲啦。好，增加飛機先，咁樣樣。好，發動攻擊。啊，就咁啊，冇咗咯，咁樣。好，發動攻擊。好啦，唔玩啦。好啦，咁跟住咧，好似都唔係好滿意喎，咁啊要有個第4個提示啦。咁啊開始長咗咯。咁啊 Google 咧，你每次寫完個提示之後咧，佢就會自動咁樣樣將佢 group 埋一齊嘅，冇隔行冇剩咁啊，好難睇嘅。我睇翻佢個第4個提示先啦。第4個提示嗱，通常寫咧就會咁樣咯，隔翻行咁樣樣寫翻你想要啲咩？玩家發動攻擊時，如對方沒有防護網，咁啊，即使對方擁有飛機，都可以直接攻打天下太平。哦，咁啊，即係咧話唔需要再順序攻擊啦。咁你只要佢冇防護網咧，你就可以直接攻擊佢天下太平嗰4個字啦。咁樣樣，跟住下邊有啲設置啦，咁樣樣啦。咁啊，設置點數玩法咁樣樣，玩家猜贏一次，咁就可以獲得1分咁樣樣。跟住分數喺每次猜拳之後就自動加啦，咁樣樣，即係加咗個計分制落去啦，咁樣樣。咁啊，跟住無上限使用積分啦，直至到話用啲分用完啊，按下一回合啊，咁樣樣。咁啊，呢度咧就加多個增加全域防護網啊嘛，個防護網啊可以淨係唔淨係保護個城堡，可以保護晒全部嘅嘢咁樣樣。咁啊，原來嘅防護網咧就會稱為城堡防護網。咁跟住咧呢度咧就會有個分數，消費分數嗰個方式啦，咁樣樣。
咁啊，全域防護網消費2分，消費呢個就城堡防護網嘅1分，跟住每次攻擊對方嘅飛機就消費2分咁樣樣，攻擊個防護網就1分咁樣樣。好啦，跟住呢度加埋個攻擊次數啦，要限制啦，你有幾多架飛機就可以攻擊幾多次啦，咁樣樣啦。好啦，咁跟住寫埋之後咧，佢就出咗呢個啦，程式4啦。咁我哋撳翻個程式4會點咧？嗱，多咗個音效啊！咁我 refresh 先，多咗個音效喺度啊！頭先我嗰個提詞4裏邊咧，係啦，我呢度講咗話加音遊戲，應該係加入啊！加入遊戲背景音樂啊，咁準備10個連續性嘅背景音樂咁樣樣，咁咪可以俾玩家喺設置中進行咁樣樣。咁佢有冇俾10個咧？佢又冇俾10個，淨係俾咗3個我。好啦，好，咁跟住咧，之後咧就會不斷咁俾啲提詞佢啦，咁樣樣啦。咁去到去到呢度啦，咁樣樣啦，就話嗰個背景音樂冇停止播放啊，咁樣樣啦，叫佢加入個冇背景音樂嘅選項啦，咁樣樣。跟住呢度加埋個平手後就雙方各得1分咁樣樣。跟住嘟好啦，咁我而家簡略啦，唔逐個講啦，咁啊，咁啊有時要俾啲提詞去跌筆嘅咁樣樣。好，咁去到最後呢度啦，呢個大約第7個提詞到嘅時候咧，我就而家再試多次，俾個第7個嘅提詞佢。睇下先，呢個唔記得第幾個，係第8個好似。好啦，呢度叫除錯。嗱，佢呢度咧就已經咧講話 something went wrong，咁啊 AI 咧 response wasn't generate，即係話唔可以生成啦咁樣樣。點解咧？因為佢已經超出咗佢嘅字數限制，佢每一個對話咧就會將你嗰個總字數咧就有個上限嘅，咁啊唔知幾多個字節咁樣樣嘅。咁你加埋咧就咁多啦。咁因為佢每次一出啊，出呢啲咧幾百行嘅呢啲咁嘅程式碼咧，都冇俾幾百行，呢度100零200行到啦嘅程式碼嘅時候咧，咁佢加埋其實都已經好多字出咗嚟噶啦。咁因為佢 suppose 其實一問一答咁嘅啫嘛。咁但係如果你要寫程式嘅話咧，好快就用完佢嗰個字數限制噶啦咁樣樣。咁點算咧？咁樣樣咁。我再開一個新嘅程式嘅時候咧，就開一個咁，我就要開一個新嘅對話啦，咁樣樣。好啦，咁由於咧佢嗰個文件限制啊，就唔俾我去 attach 一個檔案落去俾佢啦。咁但係我又叫佢除錯喎。咁我如果就咁打個除錯落去，佢會點咧？咁樣樣。嗱，咁其實佢呢個已經出唔到成個程式碼俾你噶啦，而且佢都唔知你想做乜嘅啦。咁點解佢會知天下太平咧？因為我呢度寫咗天下太平，佢就估我係要整緊天下太平咁樣樣。咁所以咧，佢呢度咧，其實佢個程式咧係唔啱你用嘅。就算你按住佢呢啲去改都好啦，佢都唔啱你用嘅，因為佢呢個係新對話，佢唔會記得你之前喺上一個對話講咗啲乜嘅咁樣樣，咁所以佢整出嚟嘅程式咧係唔好嘅。好啦，咁我哋咧，咁我哋咧其實係可以將個網咧就咁將佢裏邊嗰個嗱，我哋用記事本打開咧就可以睇翻佢嗰個程式碼噶啦。咁其實我哋可以喺度直接貼翻個程式碼上去，叫 debug。咁但係咧，你見到啦，
去到最盡啊，呢個最盡嘅啦，呢度冇噶啦，冇得再加字落去噶啦。去到去最盡呢度咧，打乜字落去都打唔到噶啦，咁樣樣。譬如我呢度打啦，打唔到噶啦已經。咁所以你又唔能夠成個程式嘅程式碼俾佢，嗰啲曲俾佢睇。咁但係你又唔可以拉個檔案落去。嗱，你又唔可以直接拉個檔案落去。咁咧點算咧？你就唯有編一個 PDF 出嚟俾佢去整啦，咁樣樣。咁但係我之前都試過咁樣樣，佢用你嗰個 PDF 再 debug 出嚟嘅程式咧，係完全係兩回事嚟嘅，同你一直咁收，一直咁喺度一直咁喺度 debug 緊嗰個檔案咧係唔同嘅。咁啊，佢完全係當一個新嘅。咁呢個就係個Google 嗰個唔好處，就係好快嗰個字數限制太少啦，佢個上限太少啦，咁啊變咗好快就玩完啦。咁所以呢個你攞 Google 嗰個模式去寫程式咧，就有呢個限制，你要好快咁玩完咯。咁同埋你要叫佢唔好出晒成個程式碼，淨係出一個要修改嘅部分。咁但係因為程式嚟講咧，通常咧你牽一髮動全身，你改少少嘢都好啦。其實好多時都係成個程式都要改嘅，無論上啊下啊咁樣樣。咁呢啲咧就喺大家寫程式嘅時候要一開始就要鋪排好咯。咁通常都會將佢斬件嘅。咁寫程式通常都會分翻開斬件啦，用一個叫做導向形式，喺一個主嘅個框架嗰個嗰個程式裏邊咧，就導向另一個子程式咁樣樣。咁每次修改嘅時候咧，你就淨係需要修改個子程式，咁啊就唔需要去用喐到個主程式，咁就會比較快啲同容易啲咯，咁樣。咁點算咧？咁樣樣，咁我就用呢個 DeepSeek 啦。咁你見到啦，我直接將嗰個啱啱第七個嗰個 HTML 檔拉落嚟，跟住就將佢咧就打翻嗰個提切去啦。咁呢度又打錯字，應該係打附件，唔係除件。咁啊，跟住咧，但係佢都知道啦，請替我除錯咁樣樣，嘟嘟嘟度 debug 啦咁樣樣。好啦，跟住佢又思考啦，跟住就出咗呢個嘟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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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咁佢其實呢啲都係思考嚟嘅。個思考咧，你可以收起佢唔睇嘅。你撳呢度咧，你就收起佢，直接就睇佢出咗啲咩俾你。哦，咁樣樣，佢又叫你咧，就喺 JavaScript 嗰度咧，就淨係修改呢個程式碼咁樣樣。咁好啦，咁我撳翻個程式7呢個出嚟啦，咁樣樣。咁我開翻嗰個用記事本開翻啦，咁樣樣。咁啊睇翻個程式碼，我要個修改邊度咧？咁我修改呢度喎。咁但係，哇個程式碼咁 Q 長，咁真係修到邊度啊？咁其實你喺度 double click 佢個 function 呢個名。咁一個程式咧就唔會有兩個同名嘅 function 嘅，就只會有一個嘅啫。咁所以咧，你用翻呢個用個 keyword 去揾翻嗰個位置出嚟咧。咁你見到咧係得一個嘅，就算撳多幾下 enter 都好啦，佢都淨係揾到呢度嘅啫。咁你變咗咧要改嘅時候咧，你咪將佢呢個複製咯。咁佢由邊度改到邊度咧？咁咪逐個睇咯。要嗱，成個 function 啱啱講過啦，一個 function 佢會用一個呢個開括號同埋閂括號包住佢噶嘛。咁你會見到咧，佢會對翻齊個位嘅。呢啲就係程式設計嗰個巧妙啊！呢啲叫巢狀設計啊，就會一層一層咁樣咧，會去到下一層嗰個邏輯嘅時候咧，就會褪入咗去啦。好似呢啲 if 條件判斷嘅時候咧，佢下邊呢一個咧就會褪咗入去嘅。咁即係代表咧呢一個褪咗入去縮排嘅呢一個字咧，呢一句指令碼咧係屬於 if 呢個判斷式嘅，而呢個刪括號開括號咧就係代表呢個 if 嘅判斷式嘅成組程式咁樣樣。咁所以咧呢個刪括號咧先係屬於呢個 update button 嘅函數嘅。咁呢度寫咗啦 update button，通常都用簡寫噶啦，呢啲咁嘅程式嗰啲呢啲叫呢啲叫乜鬼嘅咧？死，呢啲叫又唔係變數，呢啲叫好似係呢啲好似個名係做關鍵字咁樣，定係
唉唔知啦。總之我唔記得咗個名啦。咁總之呢啲係係用嚟俾程式知嘅一個代名詞啦，你叫佢做。好啦，咁跟住咧，你見到咧，佢改咗呢度嘅下一步咧，就係呢個啦。Function next one，咁我哋睇翻個程式碼啦。Function up 原本呢個程式碼裏邊 up function update button，跟住下邊嗰個咧係乜嘢咧？咁樣樣，哦唔係 next one 嚟嘅喎。哦，呢度佢只係話俾你知嗰個修正嗰個段落咁樣樣嘅啫。咁原來咧佢喺下邊咧已經寫住啦，完整嘅修正後代碼。嗱呢啲咧，如果 AI 咧係要俾錢斷字計嗰啲 AI 咧，佢呢啲其實喺度呃緊你錢嘅。佢出得越多字咧，佢就扣得你越多分嘅。咁啊變咗咧，佢成個程式碼完整咁出咗嚟嘅話咧，啊冇錯係好方便嘅。你就咁將成個程式碼複製咁樣樣，跟住就喺舊嗰個檔案咧全部刪除咗去，跟住咧就直接貼翻嗰個程式碼上去，跟住你就咁撳 save 或者 save at 翻 HTML 檔咁就得噶啦咁樣樣。咁就已經成個程式搞掂噶啦喎，咁樣。咁當然啦，我嘅做法就唔會咁樣樣做嘅。我嘅做法咧就每次假設啦假設呢個係錯嘅，我而家有個新嘅，咁我將呢個咧就直接懟落去交叉嗰度。咁跟住咧上次去到9啦，咁我而家咪改做10咯。好啦，咁我第一我就唔會對上一次嘅程式碼，我就唔會唔見咗啦。而最新嗰個程式，而呢個上次錯嗰個程式碼咧，我就咁 right click，跟住記事本，跟住將個程式碼咧就咁啊貼落去咁樣樣，跟住咧我就咁撳 save 就得 Control S，咁可能大家睇唔到啦，咁你咪可以喺度撳檔案咯，全檔啊嘛，Control S 咁樣樣，咁啊搞掂噶啦，咁樣樣，咁跟住咧你就可以 double click 佢噶啦，咁樣樣，double click 佢就玩噶啦，咁樣樣。好啦。呢個 DeepSeek 呢個刪咗佢先。好啦，咁其實咧佢嗰個提詞咧就仲有一啲錯誤要 debug 嘅喎，咁我繼續去俾佢除啦，咁樣跟住佢又諗咗62秒，又出咗一個程式俾我啦，咁樣樣佢又傳係咪傳過？今次唔係啦，今次佢就好似我頭先咁講啦，佢就係部分嘅啫，咁樣樣，佢就係部分修改嘅啫，咁樣樣。咁所以呢啲咧，你就要識得揾翻嗰個 function 出嚟，就逐個 function 去修改咯。佢通常都會成組 function 咁樣樣俾你嘅，就算佢唔係出完整嘅程式碼，咁你咪淨係改翻呢個 function 咯。咁有時候係加落去嘅，你咪加翻個 function 落去咯，咁樣樣。好啦，咁跟住咧，我仲有嘢改，咁啊，請固定嗰個頂頭嗰個區塊個高度啦，咁樣樣啦，跟住有啲條件判斷啦，咁樣樣，跟住佢又思考啦。今次簡單啲，佢就思考咗15秒啫，跟住佢就修正個內容啦，咁樣樣。好啦，咁咧 DeepSeek 咧嘅好處咧就係喺呢度咧，可以揀翻喺右邊可以揀翻我究竟之前嘅提詞啊，睇翻啊，咁樣樣，你撳佢咧，佢就去翻上邊啦，呢個去第二個啦，第三個啦，咁去到最後一個啦。咁佢最後一個咧就係出翻嗰個 Game Over 個畫面啦，同埋 You Win 嘅畫面啦。咁你個畫面咧，你又可以話翻俾你知，你要個畫面要點做啦，咁樣樣。咁跟住諗咗30秒之後咧，就整咗個完整嘅 HTML。咁呢個咧都係一樣啦。之前都係講過，牽一髮動全身，因為你一改咗要加咗呢啲畫面咧，就會牽涉到個外觀啊，就會牽涉到嗰個 CSS 咧，即係呢個 style 呢個範圍咧嘅程式碼就要修改啦。咁佢就會成個咁樣改啦。咁跟住你嗰個有啲特效喺上面嘅，咁啊
咁啊，譬如呢度啦，要有個仿下雨場景嘅動畫啦，咁呢度就要模仿放煙花場景嘅動畫啦，咁樣呢啲咁嘅特效咧，又要用 JavaScript 去做嘅，就唔係用 CSS 去做嘅。咁所以咧，佢就會喐到個 JavaScript 啦。咁所以咧，佢又要改個 JavaScript 啦。咁跟住咧，你連個網頁嗰個結構都改埋啦，咁樣。咁所以佢就出一個完整嘅程式碼俾你啦，咁樣樣。好啦，咁之後咧，到最後咧，就出咗呢一個程式碼出嚟俾我啦。咁呢個啱啱我都示範咗去點樣玩啦，咁樣樣啦。咁啊，大致上就咁。其實仲可以再複雜啲嘅，我可以再加入一啲數據庫，咁啊將呢個 game 啊擺上 server，咁啊大家可以有個會員登出功能，咁啊可以一個人去同另一啲真係網上嘅玩家去玩嘅，咁同埋嗰啲呢啲細節亦都可以，呢啲外觀可以再整得靚啲、細緻啲都得嘅。咁你只要你個題詞你自己嗰個題詞寫得夠精彩咁佢就得噶啦。咁所以咧，你哋喺讀書學嗰個中文嘅時候咧，嗰啲形容詞啊最有用啦，就攞嚟做題詞咁樣樣。如果唔係咧，你就好似我咁唔知點講啊咁樣樣。咁同埋你要有個寫網頁嗰個基本嗰個認知啦，咁樣樣。咁如果唔係，你又唔知佢點樣去同個 AI 去溝通。如果唔係，你又整唔到出嚟嘅咁樣樣。咁啊，啲題詞同埋嗰個網站，啱啱寫嗰個小程式嗰個網站咧，咁我可以分享俾大家嘅。咁大家咧就到我嗰個 Facebook 個專頁嗰度點讚啦，然後喺個 Facebook 嗰度私信翻我話想攞呢個題詞同埋。即係我會俾晒嗰9個題詞，幾多個題詞啊？睇翻先，我會將呢個新呢11個題詞咧，就俾翻你啦，咁樣樣。咁呢啲網站都俾埋你啦。咁我將成個 file 就 zip 咗佢啦，咁樣樣。咁啊俾大家啦。咁大家記住，只要喺我個專頁嗰度訂閱。我個專頁點讚我個專頁，咁然之後咧就喺個專頁嗰度私信我啦。咁啊 Facebook 係可以喺個專頁上邊咧就有個私信按鈕，可以私信我嘅。咁啊 PM 我之後咧，私信咗我之後咧，咁我就會喺嗰個 Facebook 嗰度就將呢個 file 就 send 俾大家。好啦，咁今日條片就到呢一度。中意呢條片嘅朋友咧就俾個 like 點讚，咁啊分享同埋訂閱我個頻道啦。咁下次再有啲咩 idea 嘅，再分享俾大家。拜拜。